Hello，大家好啊，阿傑啊，咁今日同大家嚟到屯門呢度，咁啊睇一個半新樓，咁啊由2018年由南豐起嘅豐年，豐年咧兩座樓 total 370伙，呢個單位係一個兩房511尺梗廚，咁啊連洗手間有光窗一齊帶大家睇下啦。咁我首先睇到客廳位置，咁其實預設咧就呢個位置咧就係做電視位嘅，係啦，咁啊梳化位置正常擺呢邊啦，梳化電視，咁距離咁空間都屬於叫開揚。同埋夠闊落嘅，咁啊睇下個景觀，咁啊望翻前面咧就政府嘅一個生態農莊，同埋對面就係新樓屋苑嘅 loft 咧，咁啊景觀都屬於叫開揚嘅，咁啊再望望個客廳，咁啊飯台位置可以擺翻喺呢一邊嘅，咁好啦，咁一齊望埋個廚房先嗱，廚房咧就屬於一個叫梗廚嘅設計，咁啊做咗兩邊嘅備餐區位置，咁啊雪櫃喺呢度。一個大飯廳，樓底會比較上高少少嘅。咁啊，望埋個細房。咁啊，雖然話就話細房，但係基本如果你話擺床位咧，佢又唔會話太細，好似例如而家呢個 area 咁嘅，都超過咗6尺嘅，6x6，甚至乎6尺半咧，就應該冇乜問題啦。咁望下個洗手間啦，係咪有浴室寶？同埋結構都算是正，咁同埋咧有個好處，嗱呢個屋苑咧，我見呢個單位就係啦，咁啊浴缸位，咁仲有生窗廁，咁喺一啲半新樓屋苑咧，近期就大部分咧都係啲開放廚，呢隻就有啲驚喜啦。咁啊主人房位置景觀都一樣，望翻農莊嘅景觀，咁啊望遠少少望到去兆康苑嗰邊開揚嘅。咁呢一隻嘅主人房咧有個好處就係話，佢呢個位置係可以放到個凹身嘅衣櫃位，都有近2尺零嘅。咁同埋房間咧，亦都會有多一隻對流窗，同埋同呢一隻窗做翻個風嘅對流啦。唔知大家對呢個單位有冇興趣咧？如果有興趣，歡迎打俾我，約我上嚟帶你。唔知大家對呢個單位有冇興趣咧？如果有興趣，歡迎打俾我，帶你上嚟睇下。